咁我哋今朝早咧就嚟到呢一笪地方，呢笪地方好出名啊，就係劍橋大學，劍橋大學係啦。咁我哋嚟到劍橋大學嗰度咧嚟親近點嘅，咁咧呢個範圍好大嘅。咁我哋不如咧就揾下地方安靜下先。媽咪，我哋去嗰邊樹嗰邊好嗎？咁喺劍橋呢度咧係有好多唔同嘅 college 嘅，咁其中好出名嘅有聖 John 啦，頭先經過㗎啦。咁而家嚟到呢度咧就係市集地方嚟㗎啦。咁我哋嚟到嘅時間咧就嚟4點啦，而家係3點半。咁呢個市集開嘅時間咧開到4點鐘嘅啫。所以我哋周圍睇下，啲地下咧都係好古舊啊。有啲都好似 close 咗咯喎，咁你周圍見到嘅建築物咧都係過百年歷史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咧就少少似大笪地咯。大家可以自己睇。好，咁啊有啲農產品啊咁樣咯。呢個市集似女人街，呢邊就似蔬果啊、賣生果啊嗰啲地方。哇，好大個嘅啲麵包。呢個農產品啦，都幾靚下，咁同埋有啲醬啊、啲 jam 啊，咁啊手工製嘅蘋果批，同嗰啲應該係嗰啲腸啦、香腸啦。食飯嘅時候有2個人喺呢一度宣佈發現咗 DNA。我哋行出嚟哇，好多人排隊啊！咁啊，係做乜嘢咧？原來係馬士拉圖啊，因為係好出名嘅。晶晶，睇下個個都買咗啊！哇，係犀利喎！2種味佢，得你食。晶晶，
哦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好，咁呢度就係康河啦，咁啊有啲人參船，咁呢啲船遊咧要俾錢嘅，小朋友玩啦。哦。